好啦，大家好啊 ！Win Chan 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去幾個中秋嘅好去處。呢度就係啟德嘅 Airside 啦。今個中秋 Jockman 登陸咗 Airside 啊！仲有呢一個 Jockman 嘅超能自拍洗衣機添噃，係要自費㗎。仲有一個全港首個6米高嘅巴奇奧打卡位啊！呢個販賣機咧有 Jockman 嘅燈籠同埋月餅賣添。咁6樓嘅平台呢度咧都有Jockman 嘅裝飾㗎。不過咧而家夜晚咧就唔係太清楚睇得，建議你哋咧日頭嚟會睇得清楚啲啦。同埋見啲樹嗰度咧都掛咗好多蘋果㗎。Hola, buenas noches， 大家好啊！咁 Win Chan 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嘅銅鑼灣嘅維園喎，因為咧後日已經係中秋節啦，所以我都會嚟呢度睇下花燈嘅。咁咧見到後邊咧就係一個香港嘅紮作師所製成嘅一個龍船嘅花燈系列嘅產品嚟嘅，大家欣賞下。有見及此咧，我自己都係中意玩燈籠嘅，所以咧我就即刻去報咗一個嘅工作坊啦。咁咧呢個就係我自己做嘅小白兔燈籠啦。咁今年嘅海洋公園咧都多咗2隻熊貓仔啦，咁所以呢度嘅主題咧都有佢哋嘅熊貓喺度噶。咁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八駿碼頭嘅裝置喺度嘅。大家馬迷咧，知唔知邊一隻係金槍60啊？咁呢一邊咧就係全部都係全運會嘅裝設嚟嘅。咁今年咧都係全運會啦，所以咧呢度有全運會嘅吉祥物嘅。咁有喜洋洋同埋樂融融嘅喎。咁好似呢個咁樣咧，就係講佢哋而家係一個欖球嘅運動啦。呢度仲有一個劍擊項目嘅喎，希望香港所有嘅運動員加油啊！咁呢個和興白花遊嘅展區咧，就分為3個部分嘅，咁就有香港、澳門同埋呢個廣州嘅。因為呢個嘅全運會都係由呢3個區域組成嘅，所以咧佢哋都係喺呢度擺咗呢啲嘅展板咧，就俾啲人嚟呢度影相㗎，都唔錯㗎，都幾靚㗎。呢個展板咧，大家係咪似曾相識咧？原來就係彩虹村啊，仲有一個吉祥物福仔一齊添噃。呢個咧就係廣州嘅西關大屋場景嚟噶啦。呢一個區域咧就展示咗荷花、木棉花同埋紫荊花3種花喺裏邊嘅，都係代表咗我哋而家3個區域啦，就係香港、澳門同埋廣州嘅。南屋呢度嘅燈籠咧，都係由附近嘅街坊所繪畫噶。而啲燈籠咧都有燈謎可以俾大家玩噶，大家可以帶埋你嘅寵物嚟同大白兔打卡噶。利東街咧今年就用魚嚟做主題嘅，成個場景打卡都唔錯噶。喺正日8點半仲有 LED 火龍表演添。今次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祝大家中秋快樂！中意呢條片嘅就記得訂閱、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喎。下條片再見，Hasta luego。